我哋有傾張國榮啦，因為佢話佢好中意哥哥嘅，咁所以佢有講，即係有同我傾偈嘅時候有講啊 Leslie， 咁我話咁你中意佢啲咩啊？咁佢係有講過，佢話其實阿 Leslie 對佢咧係即係喺佢個成長裏邊咧，尤其是最坎坷嗰段時間咧，佢嘅歌聲咧，佢成日講嘅嘢咧，佢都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好有幫助、好治愈嘅一樣嘢，所以我唔覺得佢會係特登有心去畫一啲咁樣嘅畫作咧，去特登去貶低啊 Leslie 啦。咁即係但係我好明，因為如果你唔知道呢個過程啊，即係如果你唔知道佢呢個係佢已經用咗好耐嘅一個 IP。呢個 IP 亦都係代表佢，唔係話佢將 Leslie 變咗隻蒼蠅，佢一路講緊都係嗰隻蝴蝶係，即係同埋佢之前俾我呢個畫作嘅時候，佢有寫咗一篇嘢係 tribute to Leslie， 跟住佢就講呢個畫作嘅裏邊嘅意思。咁我睇完之後，我係冇覺得佢有貶啊 Leslie 嘅意思咯。即係如果佢會有呢樣嘢，我都連朋友都唔會同佢做啦，係咪先？大家怪錯咗。我覺得唔可能係大家誤解咗，同埋佢已經解釋得咁清楚，我覺得呢件事已經可以完㗎啦嚇。咁我知道而家有好多人喺度撩嘅，咁但係我希望大家理性啲，即係同埋有啲仲辣，同埋我話我點解為咗好似捧個新人，然後跟住就因為即係我都係聽到係話捧個新人咧，就利用 Leslie 去捧個新人捧個新人。咁我想問呢個新人同我有咩關係咧？佢係 TVB 嘅 artist， 大家都知啦，都同佢簽咗好耐嘅約㗎啦，係咪先？即係如果呢個人唔係因為佢中意張國榮，唔係因為佢即係我都覺得佢係有 talent 嘅。如果唔係，我唔會邀請佢做陳松伶嘅音樂總監啦。即係我同佢係冇咩特別嘅關係，我需要去特登同埋呢個我哋上健康蛋嘅節目又俾人即係佢哋即係有好多人係即係好唔明啦，然後跟住就會將我喺個健康蛋去做一啲今次張國榮70誕辰嘅一個活動，我係喺嗰度做宣傳。而健康蛋話佢哋想請啲人上去唱，我唔知佢其他嗰啲宣傳演唱會嘅節目呢，好似佢哋都有請其他 artist 上去唱歌嘅。咁呢個係健康蛋嘅節目嘅編排，唔係我去做呢啲嘢啊嘛。咁點解會即係一件事就楞到咁多嘢出嚟呢？咁我諗，喺呢度我都要即係解釋下，呢個其實真係一個誤會咯嚇。我希望到此為止啦。